大家繼續嚟到饒宗頤文化館特備節目一機一鏡繽紛樂。我今日請嚟嘅嘉賓咧係我心目中香港最出色嘅街頭攝影師 Alan Kwok。你好 Alan。係，你好，做抬舉。Alan 嘅身份咧就係台灣富士攝影師啊，可唔可以講講啊？台灣富士其實全球咧富士咧都有佢嘅攝影師，佢哋個叫 X Photographer。X Photographer 係啊，咁唔同地方都會有嘅。咁啱幾年前台灣就做咗個招募，咁其實我就遞咗啲作品過去，咁經過日本嗰邊批咗之後咧，咁就有幸就成為咗佢哋旗下嘅攝影師。咁可以喺佢哋嘅網頁嗰度有個介紹啦，同埋可以擺翻啲作品上去咁樣，係喺台灣買機有折咯。OK， 咁你啲作品基本上就用翻個富士相機啊？不嬲用開富士。係咩型號啊？嗰個X100F 啦，之前而家就用100V 啦。哦，但係都係好細價嘅都係。或者用 X70細價，偏細價。OK，好。嗱，作為即係紀實攝影師係咪？咁我哋追求都係嗰一刻㗎嘛，係咪？係咪？咁我哋而家就欣賞下 OK，Alan 帶嚟一系列作品，全部都好似喺地鐵站啊、地鐵車廂啊，好逼嗰陣時拍㗎嘛。係啊，車廂啊、電車啊嗰啲咯。咁我哋了解下，即係點為之佢係追求嗰一刻，好唔好啊？我哋開始咯喎。嗱，呢個第一幅。係。你所謂低炒啊？咩點樣嘅係咪呢啲啊？冇，我擺喺心口度。你擺喺心口啊？係啊，係咪？咁你哋點解要影呢幅相啊？就係因為我覺得喺地鐵咁密嘅地方咧，咁佢呢一下佢個情侶嗰個互動咧，好吸引我。咁我就忍唔到一刻行埋去，就要影低佢。你要記低，其實係呢個世界充滿愛，因為你嘅世界係有呢啲嘢嘅。我諗每個作品都反映咗嗰個攝影師嘅其中一面嘅，係啊。至於嗰一刻就你好難，即係人哋會持續有呢個表情啊，係咪？咁所以嗰一刻就係好清楚點解係即係一定唔等得㗎。我哋啲嘢係等唔到啊，就係。嗱，我哋繼續試下第二幅咯，冇？啲腳你點解？因為其實有時，譬如我哋影相或者啲咩咧，都係好中意影到個樣啊，影人。咁其實有時會周圍掃下望下，我就見到佢哋兩個搭住嘅腳都好 sweet 喎，咁又影低佢咯，係啊。所以其實係好個人下喎，呢啲係嘛？幾個人㗎？係啊，即係而且你影相基本上就向個人交代啦，即係唔需要話有咩要俾人哋睇到咩嘢故事嗰啲。你睇到嘅係咩故事就係咩故事。係啦。All right，我哋遲啲再繼續呢個話題啊。哇！佢哋喺你面前係好開心，好願意表達自己對對方，係咪？佢哋應該係玩緊散花槍，又俾我見到，又忍唔到。你坐喺對面啊？我坐喺對面，係啊，係。咁啊喺你幅相其中一個睇到咧，即係話其實佢哋係好坦誠咁樣。係。即係我唔知真實係咁啊，但係喺你嘅照片裏邊明唔明啊？俾我一種感覺，即係個世界係許咗我哋係男女朋友啊，咁啊好開心啊咁啊，係咪？我諗你都見到我哋咁開心，你都會好開心啊！即係個妹妹好似同你講説話咁啊！佢唔知嘅，如果我諗知道，可能就唔係一個故仔。呢幅咧，我記佢哋睇緊手機喎喺度啊！嗰種就算咁，大家都係戴面罩啊，但係佢從對眼裏邊嗰種喜悅、嗰種開心都係好清楚喎。係，佢哋一齊睇手機咯。以前就一齊睇雜誌啊，睇成㗎嘛。而家時代變咗，就變咗一齊睇手機。係。我見到啲相咧，令到我即係以後搭地鐵咧都要周圍望。即係呢樣嘢就係你感染到我呢種人，直情係周圍其實可以好多好神奇嘅事發生。可能呢啲事即係發生1-2秒，明唔明啊？但係真係機不可失㗎。因為而家搭地鐵係影相咧，你見到好近喎，一個咁韞住咁密集嘅地方咧。呢個就係最所謂 contrasting，即係對唔住啊，即係好似一個籠咁樣屈住我，冇晒自由啊！但係你反而係周圍裏邊咧，啲人係好enjoy喺你嘅照片裏邊。佢哋活喺佢哋自己世界度㗎嘛，係喺一個咁密集嘅地方，同埋而家好多人係睇手機。有時話咁近嘅，咁因為其實佢個睇手機都冇人理我。
哇！好逼喎，真係啊！喂，呢度係嘛？逼啊，係啊，佢哋隔住有幾層 layer 嘅人咁樣，就見到佢係咁捽個男朋友塊面，咁冇辦法啦。你係咪好想做嗰個阿仔啊？真係突然間啦，都做過㗎啦，而家都冇呢啲㗎啦。係咯，嗱，而家就最靚就係好似人海茫茫咁，但係你永遠揾到即係你心目中嗰種情喎。係，其實佢一個咁狹窄嘅地方，一個鐵盒裏邊，每日咁多人交匯咧，都好多唔同嘅感情啊、情緒喺裏邊。咁大家焗喺度啫嘛。咁我咪見到，即係可能佢係反映咗我嘅一面嘅。我見到呢個 moment 我好中意。好人都係起碼。係啦，我就撳咯，係啊。所以其實就係你講嗰字係用個鐵箱啊，即係其實感覺好似好冷酷、好慘啊。係。但問題就係我哋係有能力去 enjoy 我哋生命每一刻，而你就係 OK 影低佢嗰個人。係。呢度你做緊咩啊？我入緊去搭車。你入緊去。係。你入緊去，影下佢哋，嘿嘿，跟住再繼續入去。係，冇停過啊！個腳步係唔停㗎，一路行緊過去嘅，其實係一開就俾我見到啦。咁你唔使攞相機出嚟嘅，日日孭住喺身。即係你孭，即係個相機係揸住喺手話孭出嚟嘅，即係你唔係放喺袋。你唔會放喺袋啊，因為孭喺心口度好，拎住都好咁樣，係咯。因為隨時我唔知下一刻開門係咩嚟㗎嘛。你如果見到有好嘢，你又擺喺袋度，你咪後悔咯。係啊，我永遠係最有記性咧，就係記翻我影唔到啲相嘅，真係好淹悶啊！嗰下嘢真係，哇對望喎呢下嘢喎，同嗰位先生。其實呢個我就真係我舉嗰部機嘅，咁其實佢係望住我部相機啫，應該唔係好知我影佢嘅，係啊。但係你諗下嗱，個即係好多個頭喺度，即係個個都唔係望緊你嘅，係唯獨一位先生擰轉頭望緊，所以我呢個我先係覺得真係好佢啱啱擰過嚟啊嘛，係啊。但係你製造個故事就變咗係人海茫茫裏邊個個都唔理你，但係有一個人會同你對望，或者係好似佢冇人理解佢，佢就一望過嚟，又係咁啊，係啊，哇！嗱，關於嗰所謂叫一刻咧，咁不如我講少少，即係布列松呢位仁兄，OK，佢點樣睇咩叫一刻？咁佢曾經喺本書度寫過，就係比較畫畫同埋影相有咩分別？因為好多人，尤其是好耐之前1930幾年啦，影相嘅人咧就係失敗嘅畫家，你唔識畫你先影嘅啫，佢哋個個都咁睇㗎。但係咧，布列松有啲以下分析，好簡單嘅。佢話畫畫裏邊咧係基於一個長遠反思，嗰啲嘢有啲 idea 喺呢個腦入邊好耐，咁你然後製造個構圖出嚟。但係影相咧就係即時反應。Alright， 咁呢幅真係即時反應啦，係嘛？係。呢幅係我坐喺對面嘅，本身坐喺度嘅我係，咁啊個爸爸就好攰啊，咁啊瞓覺喺度，跟住佢兩個細路仔就搞佢，撐大隻眼，後邊仲有大行動咁樣。大行動啊！呢個係直情係親情父子大行動啊！咁我就即刻起身啊！真係起身行前少少影。我哋直情起身向佢前面影。係嗰個角度唔好嘛，我坐嘅位。嗱，呢啲就係。你見到即係瞬間嘅，即係你唔可以等嘅，但係或者你又唔可以之前咧慢慢去鋪排，冇呢啲嘢發生。咁我想同 Alan 分析一幅相，點解即係我唔係另外一種嘅叫街拍。呢幅我影喺尼泊爾，咁啊喺條街度啦，係嘛？咁啊我啊等緊啲窗門啲人啊走出嚟啦，咁啊希望樓下就有啲最好就係啲人翻學鴨仔團啊咁樣，即係喺我幻想裏邊。其實係有啲嘢我見過嘅，即係唔係我幻想出嚟，我係想重複翻，但係冇啊。咁結果喺一路行嚟行去，我腦就構思到好啲人係唔同方向走嚟走去咧，係咪啊？咁呢幅相咧就係我嘅構思，到影到嗰時啊，相隔20分鐘，即係我等咗20分鐘。我永遠有一樣嘢令我即係好深刻記得嘅，就係我撳快門嗰刻咧幾冇癮，因為成件事就唔係撳嗰時嗰個見到嘅驚喜，而係成件事就好似製作過程20分鐘之前咧，我已經有構思，而家用20分鐘好似進行呢個生產程序，咁去到20分鐘尾啊，終於呢個產品咧完成咁。
所以就係因為啲嘢留喺個腦裏太耐啊，20分鐘對我已經好耐啊，所以令到嗰一刻咧完全咧冇 surprise 咁嘅，係啊，所以我就冇再影。其實我影呢幅相對我嚟講差唔多就同影風景相一樣，即係你先前咧即係得對於個構圖咧你全部係構思晒。咁而家問題就中唔中咁樣就係咁樣，唔同你頭先我幅嗰啲驚喜嘅，即係一下就要去嗰種刺激啊！但我都好中意你嗰張作品。唔及你嗰啲嘅。唔同嘅。我嘅呢幅睇啦，個背景啊嘛，同我哥哥仔真係好夾啊！呢個咁啱行過見到又係。嗱，呢個問題就係我哋成日都要需要有啲嘢咁啱發生。你冇你其實你見到你可以等嘅，即係有啲會喺度等一個人行埋去配合佢。咁我好少會等好耐，即係冇見到咪影咯，係啊。係，但係你真係好開心啊！你妹妹圍住佢噶嘛？係圍住佢咁樣。同埋隔離，你留意下右邊真係有個妹妹經過啦。呢個真係一刻其實咁對你個意義喺邊度咧？OK，即係人海茫茫又係咁啊！嗱，坐滿晒人，咁突然間喺你前面都會出現咗對主角咁樣喎。一刻係。即係得一下咯，係啊，下一刻就唔同咗啊，就唔同晒冇。佢嗰一刻係好短，但係我覺得你攞到嗰一刻就好珍貴啦，係啊。會唔會係因為啲事成日變咧，驅使你即係一路追尋嗰一刻啊？都係嘅，同埋你而家嗰個環境啊，所有嘢都係咁變化莫測，每一刻都好緊要。其實我會覺得，即係其實咩叫未來或者係一刻一刻咁做出嚟嘅啫嘛，所以我覺得每一刻你攞到你想要嗰一刻係最珍貴。係啦，即係有人覺得就係個時勢變，所以好多嘢都係不確定。結果咧就對個目標就係失去興趣。但係我哋呢啲人就係因為世事上邊，更加需要找緊前邊。OK，你見到嘅嘢，即係活在當下，基本上就係我哋攝影 OK 個例子嚟㗎啦。係。呢幅咧，我見到其實唔係話一對 lovers 攬住對方，我淨係見到佢，即係尤其是我知道而家香港發生咩事，我更加覺得佢哋係擁抱人生添。呢個係你睇到嘅，你個感受嚟嘅，呢個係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我作為讀者我睇到嘢啊。而你啲相就可以俾我去諗啊，即係你冇框住我啊。你冇嘗試咁做。即係因為我冇乜講任何嘢啊，即係只不過係你見到你諗到嘅就係個作品有趣在就咁樣咯，可以引發到大家諗唔同嘅嘢。OK，你個非常之啱。但係呢幅好似孤獨少少喎，係嘛？係你嗰一刻我都覺得佢好孤獨嘅，其實可能佢係眼瞓嘅。係啊，或者係打緊手機麻雀咁樣啦。但係喺你個照片裏邊就係。會唔會係反映你自己啦？其實我覺得每一張作品都反映咗嗰個攝影師嘅內心嘅其中一面。係啊，咁點解會影呢一張？點解我唔揀第二個畫面、第二個 moment 係揀呢個咧？其實係喺你個腦裏邊，你冇經過，你影嗰時候冇經過思考，但係其實喺裏邊嘅嘢，你見到嗰樣嘢，你就先會咁。係啊。所以每一幅照你拍，某程度都係你一邊鏡子嚟，反映翻你自己嘅喎。嗱呢個就係你嘅功力喺呢度啦。呢位女士咧隻眼神咧，即係好似好多煩惱咁啊。即係，但係對我嚟講咧，就係佢好似需要一個人留意，好兩邊都冇人啊嘛。咁就需要個人去承擔一啲責任啊。佢望下邊更加令我覺得，即係佢係為咗啲細路仔嘅將來，明唔明啊？即係要繼續諗計點行。所以我作為一個讀者，你俾我第一個感覺就係，我會為呢個女士打氣。呢個你好 positive 嘅。唔知啊，但係你啲相就俾咗我呢種感覺，係咪？你可能啲光暗嘅角度問題，但我唔會去分析你點影啊，但我淨係可以話我即時嘅感覺，係咪？嗱，跟住呢幅。佢哋兩個好大分別咯，做咩事？個媽媽就係睇手機，個女咧就喺度望緊一啲，隔離有啲事發生緊嘅。咁嗰日鏡頭以外啦，咁就咁啊加埋中間條柱咧，好似將佢兩個分咯。我覺得嗱，呢個嘢就叫代溝啦。即係佢有佢睇，佢有佢搞，但係兩個係兩母女嚟嘅。係啊，你用啲即係趣味性嘅，即係講嗱兩代，因為有分別嘅。
呢個你點樣啊？你跪喺佢前面影啊？呢個我係冇掛起身，我手係擺低影埋佢。哦，你垂低隻手揸住相機就影到佢啊！哇，佢拖住媽咪好鬼甜蜜喎又，同埋嗰條裙係因為佢吸引我係條裙啊嘛，即係擺到明係有個女喎，好開心，好 sweet，另外一種好 sweet 嘅感覺呢度啊！哇！呢度一個有，咦？呢個係偷望人嘅電話嚇，即係個女士偷望隔離嗰個人，係，但係個女士隔離有個妹妹睇緊書喎。可能佢個女嚟嘅，可能佢啊咁啊冇睇電話啦，睇書啦，即係教，係啊，呢個就係深水埗啊，呢個好出名，出名係嘛？係好 sad 嘅，抱住個公仔啊！係啊，係啊，抱住個假嘅 BB，係啊，唔知其實背後發生過啲咩事令到佢咁做。嗱呢幅相佢先係最孤獨啊！即係你咁多幅相裏邊，如果你要描寫有人係好孤獨，你知幅喺度，同埋佢隔離分開嗰啲分開啲㗎，係驚啊嘛！但係而好真係好似冇人理佢咁樣，冇人理佢。哇！好爽啊！咩事咁鬼酸嘅呢位女士？佢抹汗啫，佢樣好似好酸咁啊！一見到就係忍唔住，又要行埋去。即係嗰一刻係，佢其實佢冇食嘢，佢抹汗。即係抹汗。係。哇！真係。大家開心喎，佢哋啊。係啊，呢個就sweet 緊咯，情侶。但係你留意下啦，你俾個環境又好似好逼咁樣㗎。呢個係好逼嘅，都係喺巴士度。係啊，就係佢逼而佢仍然有自己嘅空間去存在啊。即係呢個係突然間俾我一個好正面就係呢樣嘢啊。即係出邊點逼都好咧，內心世界可以好闊嘅，其實係你只要識得去享受嘅話。係啊，你就做到呢樣俾我睇喺呢度。呢個梳頭，個家姐梳頭啊！哇！即係呢啲就係生活嗰啲品味啊，好細，即係佢未必係學你話齋，唔係食得你飽，但係佢一流嘅 dessert 係令到你即係話想好，我要食下一餐，為咗下一餐嘅甜品。呢個真係匆匆一刻啦，所以個頭即係溝圖未必溝得切㗎啦，係啦，即係真係攞過一刻咯，因為攞完之後佢就會發現咗我啦已經。咁啊冇得影啦，掘住你咯，一避開你或者唔做。佢大概知道有人影，佢冇乜嘢嘅，但係佢不再自然啊嘛。就係啊，你講得啱。即係其中一樣嘢就係我哋唔可以令到對方唔自然嘅呢樣嘢，係呢個係基本嘅尊重。係。好啦，最後呢幅咧，哇，又係影相影喎，喂！呢個就係光暗啦，呢個我覺得個光靚，同埋咧好似好孤獨咁嗰位女士，係啊，隔離嗰啲就喺度佢影景咁樣，係啊。其實大家睇唔睇到啊？香港人話係好孤獨啊，或者係充滿陌生人啊。陌生人係啱嘅，但係問題就係陌生人心裏邊嗰種情啊，你唔會覺 Alan 嘅照片令我唔再覺得孤獨。即係我收內心追求嘅，原來其實你只要細心望下，或者你係細心啲去留意每一刻，其實我心裏邊所想嘅出邊都可以揾到嘅。其實多謝你阿祖啊。OK，多謝 Alan。OK，我哋下禮拜一齊再見喎。OK，下禮拜再見。拜拜。